佢哋都要娛樂㗎，所以佢哋咪翻嚟睇電視咯。但對我嚟講係喺一個咁嘅家庭長大係令我覺得好唔開心，因為成日凌晨3、4點就會聽到鬧交，好多好侮辱，好多粗口，就不斷鬧我媽，因為我後父飲醉酒，就攞我媽出氣嘛。咁咪就係會即係不斷去鬧佢咯。曾經咧，因為咧佢覺得觀音咧唔保佑我哋屋企人，我後父就攞我阿婆個觀音掉出街，跟住我婆第二日買翻個新嘅翻嚟拜。跟住咧佢嬲啦，輸咗錢就將屋企嘅電視掉出街。其實掉出街，因為我哋住村啊，所以掉咗出街就係門口咧係一啲石屎地嚟嘅，所以就鬧。跟住又要買一個新嘅電視翻嚟咁樣，所以細個嘅我就係喺呢個咁嘅環境長大，係其實覺得好唔開心啦，好痛苦啦。我曾經咧係好憎我後父嘅，憎佢憎到咧我係立志要16歲之前殺咗佢嘅。大家知唔知點解16歲之前啊？因為唔使坐監，係啦，嗰陣時係有呢個諗法嘅，即係諗住16歲之前要殺死佢。曾經咧我陰毒到咧憎佢憎到咧，我係去後山，因為我住米埔元朗米埔村嗰邊啦。我係後山咧，啲朋友帶我打小人啊，咁就咧唔中意嘅人就寫佢個名，畫個人形，跟住咧就吐口水，吐好多口水，諗住啲口水咧浸死佢嘅。咁跟住咧就打小人，打你死人頭，打你有氣冇人頭，打你死人腳，打對有鞋唔識腳。咁打完之後翻屋企咧，我係心諗佢應該會死嘅，係啊。咁但係我見到佢冇死到咧，但係我翻去諗住死啦，佢真係會唔會死嘅咧？咁但係我呢個即係你明唔明？我詛咒佢嘛，我諗住呢啲好邪嘅，佢應該會死噶嘛。咁點不知我其實好驚嘅，心裏面係驚嘅，但係翻到去見到佢冇死到，我又好失望喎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其實呢個點解會有呢個咁嘅感覺嘅咧？即係點解我明明好憎佢想佢死，但係我想佢死我又會驚嘅喎？呢個係咩感受咧？咁我當然翻到教會信咗耶穌先慢慢知道呢個係咩一個感受，因為聖經講咧咩係罪。凡違背良心嘅就係罪。原來你違背良心，其實你自己都會心跳加速，你會驚。唔知大家有冇曾經講過大話咧？唔知大家有係咪啊？認咗啦。即係講大話，或者你第一次講大話，或者細個講大話嘅時候，你感覺係點啊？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？會好驚噶嘛，面紅噶嘛，心跳加速噶嘛。即係人犯罪，即係接觸罪呢個問題咧，係會驚，係會怕。係，即係總之有呢個感覺，你會心跳加速，你會面紅，你會唔知點咁樣，好驚俾人知道。我相信每個都講過大話㗎啦，係咪？唔使舉手啊呢個，即係每一個人都會講大話，甚至會講一啲説話傷害人。即係我就係喺一個咁嘅家庭長大，所以其實就係我就變到個人又會自殘啦，又會好唔開心啦咁樣。咁我想講嘅係我點樣去經歷耶穌咧？最後。就係因為咧，其實由細到大好迷信，婆婆係拜觀音、拜土地公、拜門神，廚房有個廚神嘅物體，係啦。咁每逢初一十五都會拜，我哋住村有廟，初一十五去拜。總之咩都拜，因為細個聽㗎啦，拜得神多就神庇佑啊嘛，即係諗住神會保佑，所以你拜神就會有神保佑你。但係其實咧，我由細到大拜，我都其實反而係驚嘅，有唔平安嘅。唔知大家有冇呢種感覺？因為咧，你拜嗰啲咧都係紅當當嘅，即係我自己嘅感受啊，唔係包括其他人。但係我去到嗰啲地方又會拜佢，但係咧走嘅時候都會驚，因為嗰啲全部紅當當咁啦。好啦，咁我想講係由細到大我拜啦，我信生肖啦，我信星座啦，咩都信。咁令到我個人咧，其實都對將來其實都有啲好奇。唔知大家有冇？因為你知啦，拜嗰啲你會問下、求下籤、問下將來嘅嘢㗎嘛。咁所以營造到我咪又對將來好好奇，好想知道發生咩事咯。大家會唔會有呢種心態？好想知道未來發生咩事係嘛？咁所以嗰陣時咧，我就接觸咗一啲邪靈。點樣接觸咧？我玩銀仙。嗱，銀仙大家可能覺得好流，但係我玩咗碟仙最後。嗰陣時咧就去咗紙紮鋪，因為睇咗本書教點樣玩碟仙。我同大家講咧，唔係叫大家玩啊！我其實今日同大家講係叫大家唔好玩。點解咧？就係咁嘅。我咧就好認真地玩，買張碟仙紙紮鋪度買咗之後咧就要買隻細碟，就要啱翻個位，跟住咧又要滴血，又要裝香。咁我嗰陣時咧就而家可以講啦。咁我嗰陣時匿埋喺屋企嘅閣樓度玩呢件事。咁
咁我當然冇同屋企人講啦，而家講出嚟，大家唔好同屋企人講翻。咁我想講係當時嘅我喺我屋企嘅閣樓度閂埋窗裝香，帶幾個朋友喺個閣樓度玩碟仙，仲要滴血喎。點樣滴咧？細個睇有冇睇僵屍片啊？啲道士畫符咪咬手指咁樣就滴血寫符啊！嗰陣時咧我就跟足，我就諗住咬手指係會滴到血嘅，點不知咬手指咬成嚿魚血都滴唔到嗰滴血，我就夾硬要咬到隻手爛晒先滴到嗰滴血。好啦，咁就開始啦，同啲朋友一齊玩。點不知第一次玩嘅時候覺得哇好神奇喎，邊個喐㗎？喂真係喐到喎，佢好多字喎，你真係同佢講問佢嘢，佢真係答到你嘢喎咁樣。咁好啦，好好奇，覺得哇好神奇啦，跟住就再想玩第二次，玩咗第二次之後咧，開始瞓覺，喐唔到，嗌唔到，掙扎唔到。大家知唔知我發生咩事啊？嗱，你哋話我俾鬼責㗎咋？咁嗰陣時咧，我咧就經歷1個禮拜3到5晚瞓覺喐唔到，嗌唔到，掙扎唔到。第1個禮拜就已經係咁。我問屋企人我發生咩事，屋企人話俾我聽，呢啲叫應該係被鬼責。咁可以做咩咧？我屋企有觀音啊，咪晚晚都爭住裝香咯。因為我阿婆每晚食飯前都裝香，咁嗰期咧嗰半年我就同我阿婆講，我話阿婆你俾我裝香，我嚟裝香。咁我阿婆最初唔知我發生咩事，但係我就晚晚就爭住裝香。咁我晚晚都希望阿觀音幫我，咁但係嗰半年就不斷拜㗎啦，都冇用。咁我就去下嗰啲廟啊，咁跟住亦都去咗萬佛寺啊咁樣去拜啦，都冇用。試咗好多方法，希望有一個解決，因為每晚凌晨瞓覺喐唔到，即係12點1點我就瞓覺嘅時候就係喐唔到，嗌唔到，掙扎唔到。你可能聽到屋企睇緊電視，可能聽到屋企人已經喺度鬧緊交，但係你就係喐唔到，嗌唔到，掙扎唔到喎。咁冇辦法啦，解決唔到，係半年喎，6個月喎長達，驚唔驚啊？都驚嘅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冇任何方法，我都有啲絕望，我都覺得會唔會永遠都係咁啊？永遠都係咁，你驚唔驚啊？真係驚！好啦，咁我就有一次返學校，就有個老師咧走嚟關心我，同我講話學校我哋參加課外活動咧有3日2夜嘅宿營，你去唔去咁樣問我？咁個老師就帶咗我哋咧去宿營，咁咧有一班同學仔啦，係啦，我哋一齊去宿營，但係有10幾人嘅當時，即係一齊去咗宿營之後離開之前嗰一晚，啲同學仔話要講鬼故，咁我哋就10幾個咧就喺間房度講鬼故，當然老師都喺度聽住啦。咁啲同學仔講鬼故就唔係好驚嘅啫，咁但係老師咧就分享咗佢個親身經歷，就係話佢曾經咧就住喺20幾樓嘅一個單位，佢話喺20幾樓嘅窗台出面係凌空㗎嘛，佢話見到個男人行過，佢就開始經歷被鬼責。咁佢話被鬼責啦，咁佢好驚啦。咁佢又係咁樣啦，經歷其實係一樣，就係瞓嘅時候喐唔到，嗌唔到，掙扎唔到。佢咧有一次咧就放學翻屋企，諗住好攰就攤喺梳化瞓一瞓，諗住攤一攤嘅時候已經 feel 到有嘢嚟砸佢，咁佢就好驚啦，就 feel 到有嘢嚟砸佢，就即刻衝出門口，就大喊喺度喊，跟住隔離鄰舍聽到佢喊，就問佢發生咩事，跟住咧原來呢位鄰舍咧係一位基督徒，就帶咗佢翻教會，跟住老師話佢翻咗教會之後咧，佢話信咗耶穌咧就從此冇試過俾鬼責。咁我聽到之後，我就問老師：耶穌點信㗎？我覺得今次可能有得救啦，係啦。咁我就問佢：耶穌咩嚟㗎？耶穌點信㗎？咁佢就同我講啦，佢話耶穌咧，因為人嘅罪，見到人喺罪惡裏面好痛苦，被傷害，佢唔想人喺罪裏面受痛苦，所以佢願意成為人有血有肉嘅人，降身去走咗30幾年嘅路程，去最後去傳道，跟住佢係33歲左右啦，佢就為人咧就走上十架，釘喺十架流出寶血。佢話釘十架流出寶血赦免我嘅罪，但係佢死咗之後3日後從死裏復活喎咁樣。佢話耶穌係一個復活嘅救主咁樣。咁我聽到復活咧嗰刻我就覺得唔信嘅、質疑嘅。我覺得因為點解咧？我好記得細個我嘅阿公嘅爸爸媽媽，即係我嘅太婆太公咧離開嘅時候咧，屋企人都係喊啊，知道人死咗冇得翻山啊，永遠唔會再見啊咁樣噶嘛。咁個印象咪知道人死咗冇得翻山喎？你話俾我聽耶穌復活，我唔信喎。好啦，
完咗個宿營翻屋企啦。咁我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夜晚啦，又瞓覺啦，又喐唔到，嗌唔到，掙扎唔到。咁我心裏面就試下啦，叫耶穌啦。我就心裏面就話：主耶穌你救我啊！主耶穌你救我啊！咁樣講咗2聲之後咧，喐翻喎，喐翻，跟住我就睇下自己係咪發夢，我就搣自己，就搣到自己好痛好大力，即係痛嘅。咁我就醒咗啦。我行落樓梯，因為我住閣樓嘅，我行落樓梯行2個圈，跟住我就企咗喺個廳度，跟住我望住觀音，我心裏面喺度諗：呢半年慢慢裝香俾你都唔得喎。我心裏面嗌耶穌2聲就喐得翻喎，耶穌真係堅㗎。咁咧，好想講嘅係嗰刻我經歷到耶穌，但係嗰晚對我嚟講咧，平時夜晚我扎醒咗我都驚瞓覺，因為我驚我又喐唔到。但係嗰晚我唔知點解呢一份即係有份好平靜、好平安嘅感覺。嗰陣時我都唔識形容呢種感覺嘅，但係我而家知道嗰個叫平安啦嚇。咁我就覺得好平安喎，冇嘢喎。咁嘅其實都有諗嘅啊，如果瞓翻又喐唔到咁點算咧？咁咪嗌耶穌再救我咯咁樣。跟嗰刻我即係嗰晚啊，我一瞓就瞓到大天光，我冇事啊。跟住我就哇，耶穌真係堅嘅，我要翻教會問佢先得。好啦，咁咧由細到大其實我聽到咧，教會咧